各位觀眾，你哋好，我係李文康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我就嚟到 Festival Walk 啦。話說，好多人嚟怡保採訪美食，都係揀舊街場、萬里檬、桂河苑，甚至賓魚港啊。好少人話會嚟呢一度，但係我今日嚟 Festival Walk 咧，食翻啊！呢度係有好多嘢食。我上一集唔係講過，我哋馬來西亞係有好多旅遊景點，淨係住啲Malaysia喺本地就可以玩到開開心心，亦都可以慳錢添。當然，我哋有咁靚嘅景點，梗係有吸引好多外國嘅遊客啦。咁都未算啊！佢哋有啲仲選擇喺馬來西亞居留，都唔出奇啦。呢個國家一年365日係夏天，冇地震，冇颱風，治安好，醫療設施又好，最重要就係我哋嘅美食係好啦嘛。所以好多外國人啊，就申請我哋嘅 MM2H 項目，以前多數係硬模參與嘅，反而而家好多大陸同埋香港人湧晒嚟啊！一般嗰啲好活動嘅住客就選擇吉隆坡或係八達嶺，嗰啲中意海景嘅就揀檳城，中意有水有山就揀怡保。如果佢哋有兒女還係讀緊書嘅，呢3個城市啊都有國際學院。講到生活水平，平均嚟講 KL 係最貴，落嚟係檳城。雖然佢哋嘅食物都算平，但係住宿咧就貴過怡保。講起嚟，怡保啊，食又平，住又平。老實講，我作為一個本地人，都有考慮過移民過去怡保。貪嗰度啊，風涼水冷，生活水平低，最重要就係多嘢食啦嘛。可惜而家就冇呢支歌仔唱。以前我哋個個都讚怡保係一個美食天堂，食翻佢哋嘅嘢食的而且確係平靚正。而家啲社交媒體啊都報道亂，話怡保美食嘅價錢喺度同 KL 一樣咁貴，連本地怡保人都呱呱叫。佢哋講啊，2年前一杯咖啡係2溝半，而家係3溝8；一包椰漿飯係溝半，而家係3溝。一碗雞絲河粉係6溝，而家起到9溝以上。一位茶室嘅店主講，食物起價係避所難免。佢強調，淨係咖啡粉喺咁短嘅時間啊，都起咗雙倍。睇嚟日後我喺 YouTube 賺嘅錢都唔夠埋單。我哋只可以怪呢個疫情搞到全世界嘅通貨膨脹啊，亂晒龍。不過有樣嘢我硬係唔明白，你話全世界嘅價錢係起到亂晒龍啦，反而我覺得我哋嘅鄰居泰國同埋新加坡係例外。冇錯，佢哋的確係有起價，但係如果你唔將佢哋嘅貨幣嚟 convert， 你會發覺啊，佢哋起嘅 percentage 係低過我哋好多。講你都唔信，大陸疫情之後反而係 deflation， 有啲食物仲平過疫情之前嘅，你又點解釋呢？講嚟講去啊，都係我哋食水深。我認為政府要出嚟控制我哋嘅食物價錢。可能媒體報告啲食物價錢係集中喺遊客區，舉例怡保舊街場同埋怡保新街場，為着要還怡保一個清白，我哋嚟探索一個非遊客地方。Festival Walk 佢都算係怡保第一條 street mall 嚟嘅。你可以講佢嘅鄰居係 Merchant、Ipoh Garden East 甚至金崩市咪。一眼睇落呢度係冇乜人潮，反而呢條Jalan Medan係有多啲嘢食。雖然呢條街係好短，但係乜嘢料理都可以揾得到㗎。如果你喜歡呢條片嘅，就俾個 like 我，分享下。如果未曾訂閱嘅，
就麻煩你訂閱啦，多謝你。話說，我喺呢一個月都要返怡保4次，因為我個外母感染到尿膜炎，所以我哋要返去陪佢，包括佢外國啲仔都係。其實我哋過年返去嘅時，佢都好地地，但係一到初10，佢突然間出事，難為我個老婆要親自燉燕窩俾佢潤肺。呢啲燕窩係我外母喺70年代用幾十蚊啊，同啲馬拉農夫買成桶嘅，但係每次要食佢都幾麻煩，要掹啲毛出嚟，唔係誇張。呢度一碗燕窩係等於老洪家提供嗰啲10碗啊！主要嘅係佢真係潤到我外母個肺。呢一集嘅介紹，我係用最長嘅時間嚟做，皆因我有4個禮拜喺怡保，唔使急，每個禮拜做一啲。咁啱，我嘅大舅車咗我哋去 Lotus 買菜之後，有經過呢間大陸仔，俾佢諗翻起上次食佢哋嘅嗱嗱粉，食到好滿意。因為嗱嗱仲俾得多過粉，所以今日佢都係嗌翻同一樣嗱嗱粉。我太太就嗌豬肉粉，反而我要食魚蛋粉。講你都唔信，呢碗粉啊係有俾10粒大大粒嘅魚蛋，價錢只係8溝半。呢度乜都平，反而呢杯員工介紹嘅飲料呢係12溝半。不過大致上呢度還係好抵食。第二個禮拜一朝早，我就走嚟採訪 Festive Walk 後邊嘅Jalan Medan。第一個介紹就係皇冠螺廖州螺絲粉。一聽呢個名你就知道呢個美食係來自大陸㗎啦。佢哋只係喺度經營咗9個月，反而喺 KL、檳城、金寶同埋麻坡都已經有分店。呢位員工劉小姐就介紹我食佢哋嘅招牌炸蛋螺絲粉，為着要飲佢哋嘅酸梅汁，我就選擇套餐。呢個餐廳係好乾淨，特別就係佢哋嘅廚房。第一次食呢個炸蛋螺絲粉，覺得好特別。話說，自從我介紹過 BJ 八檔最正 banana leaf， 喺呢4年我都冇介紹過印度餐。但係我大舅講呢間 restaurant Masala Wala 係平靚正，一定要介紹。呢位店主Muhammad Hashim 講，本來佢哋係提供南同埋北嘅印度料理，可惜南嘅廚師返咗祖家，而家剩返北嘅廚師，暫時只可以做北嘅料理。唔係誇張，佢哋嘅廚師冚唪唥都係印度請返嚟。一眼睇落，佢哋嘅價錢都幾合理，我就嗌店主介紹幾個招牌菜俾我。佢推薦 Mutton Biryani Sizzler、Tandoori Chicken、Cheese Chapati、Mango Lassi 同埋 Blue Tea。呢個印度餐係我喺馬來西亞食過最滿意嘅一餐，冇得頂。我哋嚟到呢條街唯一嘅個 P 店，冇錯，呢條街係有幾間茶室，但係佢哋冇租美食檔出去。呢間新個 P 店係有幾檔美食，
不過呢檔日本ramen又吸引到我。事關喺 KL 係好難見到ramen嘅小販。呢位姓陳嘅檔主講，自從呢間個別店2年前轉咗手，佢就經營咗咁耐。話說以前喺 KL 都唔容易揾到有水平嘅ramen，唔知道呢檔ramen又點呢？不過睇佢每一個步驟都好優秀。好鮮甜。喺正新個別店嘅對面就係 Sugar Cane Artisanal Gelato。我係有啲禁崩，全憑我個老婆同我解釋，原來 Gelato 係屬於健康嘅 ice cream， 佢哋係用長啲嘅時間嚟製造，所以係滑啲。呢間 Sugar Cane 喺度都經營咗2年，佢哋提供嘅口味都唔算多，但係我中意呢個構思。事關啊，有啲雪糕係有落酒精，其實佢哋嘅價錢都唔算貴。事關佢唔係 ice cream， 而係 gelato 嚟嘅。咁我就要個 double scoop。我食呢個口味咧係 Pistachios 同埋 Baileys 係有酒精嘅。喺 Sugar Cane 嘅隔離就係亞惠麵館。你冇睇佢哋咁低調啊！一共佢哋係開咗4個分店，原店就係從打德歇擔新村開始嘅。呢個分店係姓梁呢家人從2018年經營嘅。如果你還記得喺我 Gmo 嗰一集都有介紹過佢哋嘅月婆粉。事關呢個食物係打德歇擔嘅招牌。既然佢哋嘅總店係從呢個村開始嘅，當然要食翻呢個月婆粉侵魚頭米。我揀呢個係米線。嚟到 CFD Hot Points， 我覺得呢個名係好可愛，咁就問呢位姓張嘅店主，到底 CFD 係代表乜嘢？店主講佢哋同政府申請幾個招牌名都唔批准，反而用佢嘅英文名嘅 initials 咧就 approve。其實佢哋係提供基本嘅點心同埋做包嘅批發，佢哋嘅包係比較受歡迎。事關係有提供好多口味。張女士講佢哋啱啱開咗3個月，呢度所有嘅美食都係佢嘅丈夫親自做㗎。咁啱而家係放假，佢嘅仔都有出嚟幫手，我就揀幾個點心嚟試下。KL 係好難食到皮蛋卷，但係店主講喺怡保係好流行嘅喎。我嚟到呢條街最後嘅介紹，Kakak Wang Kopi Tiam。其實我諗住呢間鋪係女人經營嘅，事關佢係寫住Kakak啦嘛。點知呢位姓劉嘅店主講佢哋嘅中文名係家家旺，spell 錯咗，家家變咗格格。店主講雖然佢嘅餐牌係提供好多麵食，但係一般佢嘅顧客聽到佢有提供豬油渣撈飯，冇考慮就嗌佢嚟食，我都唔例外。但係我仲貪心一啲，要落埋午餐肉。呢個係午餐肉撈豬油渣飯。話說呢個美食以前係屬於窮人嘅。我細個食豉油撈飯，好懷念嗰個味道。好彩而家有呢個豬油渣撈飯。一個禮拜之後，我哋就過嚟呢間冬天茶通，佢係位於 Ipoh Garden East， 離開 Festival Walk 大概350公里。我哋一入到嚟就人頭湧湧，幾乎揾唔到位坐。呢間茶通只係喺度經營咗1年半，
佢哋嘅總行就係喺賓漁港。呢度嘅菜單係有好多嘢食，除咗傳統個別店嘅料理啊，佢哋都有包括華人嘅街頭美食。我嘅大舅第一時間就order佢哋自己做嘅羊鴨龜，食均一下子就會賣晒。龜打腩係我嘅 favourite，好夠鹹。3杯個邊小甜。我嘅阿嫂又嗌豬肉粉，我就嗌咖喱雞蒸飯。呢個 nasi kukus 啊，唔係椰漿飯嚟嘅。而我嘅太太就嗌燒麵包。呢個都係好斯文，切到細細嚿。當然唔少得佢哋嘅白咖啡啦。到晚上，我哋過去Pusat Makanan Metro Ipoh，其實呢個 food court 都係我新抱介紹俾我，因為我哋新年返嚟怡保嘅時，佢啲舊同學就約佢嚟呢一度。佢講佢冇見過怡保咁大嘅 food court。冇錯，呢個 food court 係有好多嘢食，但係我認為佢哋一般都係做遊客嘅生意。呢間都美食中心係好大嘅，不過好多檔口係重複嘅喎。我哋本來想食豬肉沙爹，可惜今日休息，反而呢位檔主Encik Jalil咧就建議我哋食佢嘅羊肉沙爹，包我哋食個翻層味。10 kambing 10. Ya, berapa? RM30 bos. 30.呢個係雞肉，哇，好殺咕輪啊！呢個炒粿條好似好食咁，但係15蚊啊！唔知點解呢個 food court 係有好多重複嘅檔口，尤其係燒雞翼。我哋揀呢檔全記，因為佢哋擺到啲雞翼好骨子。呢位檔主阿耶都喺度經營咗好多年，佢講而家嘅生意啊係冇以前咁好。呢度應該係遊客嘅地方啊！呢個雞翼啊都要17扣半，不過佢嘅味道係唔錯啊！我而家好想食海鮮，但係就怕呢度嘅價錢會好貴。反而我個大舅就覺得佢哋嘅蟹嘅價錢都幾合理，食翻佢喺雪梨食嗰啲海鮮仲貴啦，梗係啦。佢哋嘅貨幣係大過我哋3倍，結果佢就嗌咗2隻蟹，要食得過癮啲。話說呢間興記嘅海鮮係出名有水平㗎。Wow! Oh my God, that's fantastic! 呢個係鹽焗嘅口味，哇，好鮮甜咯！呢2隻蟹都唔平㗎，2隻係啱200蚊。咁靚嘅餸，梗係要襯黑狗啤啦！呢個瓦煲雞飯都有好多臘腸下嘅。